牧羊人喺獅子嘅森林裏嘅另一邊行過。咦，前面好似有隻獅子喺度瞓緊覺喎，等我唔好俾見到先，喺度。但係獅子一擰轉頭就見到佢，仲一手抓住佢添。哎呀，今日變成獅子嘅午餐啦！我唔想傷害你啊，請你幫我拔個刺出嚟。但係獅子放開佢隻手，仲將佢有刺嘅手俾佢睇添。我唔想傷害你啊，請你幫我將個刺拔出嚟啊！原來係咁，獅子大哥，勝利人來人。我而家幫你包紮上嚟。謝謝你啊，牧羊人。多謝你啊，獅子你冇食到我啊，拜拜。係啦，拜拜。過咗無幾啦，牧羊人被壞人陷害，國王將牧羊人定咗罪，仲將佢哋落獅子籠外面添。冤枉啊！